今日我哋主要要 check 下份嘢，如果冇問題嘅話，就可以交份專題報告啦。而家最主要係等允琪過嚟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啦。但係佢已經遲咗15分鐘啦喎，使唔使揾下佢啊？允琪，你仲喺度做咩啊？我整唔見咗份嘢啊！嚇，會唔會漏咗喺屋企度啊？屋企揾咗成晚，但係都揾唔到啊！搞咩啊？聽日交噶啦，得翻1晚時間咋？對唔住啊！我哋玩下你啫嘛，點會怪你啊？最多我哋咪一齊受死。咪住先，我哋唔係剩翻1晚，係仲有1晚。我哋而家快啲趁仲有記憶，做多份出嚟啦！啊！大家都有責任，我哋一齊努力去完成佢啦！在這夏日出天際，充滿生機，讓我相勇於挑戰，全力發揮，前進那腳步。